大家好，歡迎又嚟到關貓 Chila 嘅頻道。今日關貓 Chila 會同大家分享嘅係一次喺深夜時分返屋企時遇到嘅恐怖經歷。有一日，關貓 Chila 因為需要加班，晚上12點先至收工返屋企。喺佢返屋企嘅路程中，需要通過一條天橋先至可以返到屋企。嗰晚好大風，嗰啲風聲聽起嚟有啲可怕。關貓 Chila 聽到身後面有啲腳步聲跟住佢，但係當其時四周圍都係冇人嘅。佢擰轉後面就見到天橋中央出現咗一個黑色人影，人影低着頭，慢慢咁樣向住關貓 Chila 走近。嗰一刻佢好驚，只可以加快腳步。差唔多行完呢條天橋嘅時候，關貓 Chila 再擰轉頭睇，發現人影已經唔見咗。但係腳步聲仍然喺佢耳邊響起。如果大家都中意關貓 Chila 講嘅故事，記得 like 咗呢條片同埋 follow 以上嘅 channel 啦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